今日嘅重磅新聞會講下游泳姿勢唔正確，分分鐘整傷脊椎，中醫師教大家點樣預防。歡迎收睇《節重磅新聞熱報》，我係鄭麗儀。炎炎夏日，游水的確係最好嘅消暑方法啦。不過大家有冇留意自己嘅泳姿正唔正確呢？有中醫師話，泳姿唔正確嘅話，分分鐘會整傷脊椎，嚴重嘅話會令到手腳麻痹。18歲嘅潘韻儀 Janice 係港隊游泳選手，擅長50同100米自由式，因為要長期練習，導致肌肉勞損。咁試過唞氣呢，因為可能持續喺某一邊呢，就頸會痛。咁同埋膊頭咧都好易扭親嘅，因為轉得唔好咧，就長期都係咁，佢就會勞損啦。佢初時不以為意，以為係普通肌肉痛，拖咗成個月先去求醫。係因為以為係做運動普通嘅肌肉嘅疲勞嘅反應啦，咁但係後尾發覺痛，跟住用按摩膏啊嗰啲都舒緩唔到，咁又影響睡眠，咁所以就最後忍唔到啦，於是就去睇脊醫，就睇下咩事咁樣。脊醫就話其實係因為長期嘅訓練太長啦，咁我又冇理佢啦，咁所以就會嚴重勞損係啦。為免肌肉勞損影響游泳表現，潘韻儀作適量嘅休息，盡量唔會令肌肉過分疲勞。有醫生話，好多泳客都唔講究泳姿，長期泳姿唔正確可以導致嚴重後果。例如佢哋游蛙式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係將一個頭向上昂得太過多，而去想去呼吸嘅。呢個動作咧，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嘅頸椎嘅關節咧係會帶來好多壓力嘅，而形成呢個頸椎錯位呢個問題嘅。如果係錯誤泳姿咧，會引致到我哋個頸椎同埋腰椎咧都有一個椎間盤突出嘅情況嘅。咁如果椎間盤突出嚴重咧，係會引致到我哋嗰個手腳呈現麻痹嘅情況。咁如果係最嚴重咧，上嚟會引致到我哋個手腳呈現肌肉萎縮嘅情況添樣。佢話游水可以幫助強化肌肉同埋關節，但泳姿唔正確，分分鐘弄巧反拙。因為咧好多市民咧都係有一個意識，就係話如果係有痛症的話，就應該要去游水。咁越游得多水咧，我哋嘅痛症就會越改善得快嘅一個概念。不過喺現實嚟講，因為如果我哋啲錯誤嘅泳姿都會引致到我哋某啲關節咧係改善唔到之餘咧，亦都會令到相關嘅筋腱個勞損嘅情況係會有惡化呢個問題。佢話：如果游水之後覺得肌肉同埋關節痛，又有紅腫，就應該停止游水。醫生建議市民除咗喺游水之前做熱身運動之外，喺游水之後都要做返適量嘅伸展動作，咁樣可以幫助舒緩肌肉壓力。香港寬頻電視記者羅敏麗報道。